對上賽馬日，我哋華哥當然就同往常一樣啦，係咪？又係輸到包晒頭啦！一貼啊布文啲馬，咁就嗡嗡公司啦。反而呢，即係佢冇貼啊呢個佘太君嘅細佬佘太安啊嘛。嗱，話咗田泰安有馬贏㗎啦。雖然佢對上賽事嘅表現都係麻麻地，但係呢，佢都贏咗一場啊，頭場就贏咗啦嘛，係嘛？咁樣嗱，又應咗阿華哥嗰啲即係，所以阿筍嘢哥咧就話：嘿，而家咧就除咗 check 到阿華哥幾時會輸咧，啊佢仲要計埋華哥幾時咧有偶然一次會入到位置，或者咧再耐啲咁多咧，有時啲熱門咧都會贏得到出嚟。哇！咁啊即係左一巴右一巴係嘛？佢贏斬，即係話佢華哥輸咁啊，當然就斬到燒鵝啦。假設華哥贏呢，佢咪輸咗燒鵝俾阿慶嫂咯。但係佢計埋阿華哥可能會執到位置或者贏得到大熱門啊嘛，咁佢嗰度補翻啫嘛。咁樣真係唔夠你揾啦！沙墟嗰檔鹽西涌呢，就即刻嘭咗佢出去好過啦，都揾唔到錢㗎係嘛？咁樣真係好嘢啊！華哥當然啦。係嘛？輸到阿媽都唔認得，即刻要永勝名言，火燭車即刻到步啦，係嘛？娘親交低佢保管嘅嗰啲古董呢，賣得七七八八㗎啦，係嘛？連呢而家馬會嗰個俾佢嗰個退休嗰個大嘅平平蓋，同埋仲有個細嘅唔知係咩嘢嘅，都要養埋出嚟俾啲 fans 欣賞啦，係嘛？咁佢就話：嘿，我哋送俾人啊！係真嘅堅嘢，馬會啊，係咪送俾我哋呢啲流嘢嚟嘅？咁當然真係睇落去呢，已經褪晒色啦，係嘛？連呢個提款機啊，即係呢個李隆基啊，係嘛？佢以前打過工嘅嗰間嘉頓餅乾廠，嗰啲餅乾罐啊，都即係話10幾年㗎啦，係嘛？都仲即係光鮮過佢。咁有乜好講啊？你呢個咁嘅垃圾會嗱，喺呢個問題上呢，我撐華哥啊，係嘛？係要揭露呢個萬國會呢嗰啲短處出嚟，俾大家即係話知道啊！呢個都係自己嘅己任嚟㗎，我覺得係嘛？你一定要講㗎啦，呢啲嘢係嘛？你係錯嘅，你就要馬會，你就要認啊嘛，係咪要指責佢？咁樣你先至係言論自由㗎嘛，係咪呢個？呢個咁樣嘅社會啊，香港地嚟㗎嘛，呢度點解唔可以指責你馬會啊？嗱，除咗咁樣呢，就喂光頭蘇呢就真係夠義氣喎，係嘛？佢對上雷神上一次嚟呢，有一啲即係話新聞呢都報導，即係話雷神喺沙圈嘅時候呢，阿蘇慧賢呢都主動同阿雷神打招呼啦，大家寒暄，好輕鬆咁樣傾閒偈啦，係嘛？因為好耐冇見，都係老友記啊嘛。告東尼都行埋嚟啊嘛，係嘛？當時係有呢一幕出現噶嘛。可能當時阿雷神就話：喂，下次嚟呢，整幾隻靚嘢嚟騎下嚟咁樣。哇！嗱呢次呢，蘇慧賢好嘢啊，即刻彈唔知2件啊，彈咗2件好嘢俾阿雷神騎。嗱，希望阿華哥呢，就即係唔好貼阿雷神啊！我希望即係蘇慧賢呢，就唔好劈香蕉皮俾阿雷神跣啦！呢次而家呢，就係最劈得個香蕉皮呢，我計過條數啊，唔係蘇慧賢，係告東尼啊！所以呢，幫阿告東尼呢，就起咗個名叫做香蕉尼，睇下大家呢，鍾唔鍾意呢個名啊？告東尼個名就叫做香蕉尼咁樣。喺呢10年睇翻賽馬，我覺得告東尼無論佢係乜嘢騎師，佢中意嘅熱門孭到飛嘅，佢就劈俾人哋㗎啦，啲香蕉皮跣鬼嚟嘅。好多時啲大熱門就係俾嗰啲孭到飛嘅騎師去，反而呢就係4甲不入。啲冷嘢呢就飆出嚟贏。往往就係咁樣。喂！佢當然啦，佢響馬圈嘅地位好高啦，告東尼呢個事實嘅係嘛？咁可以講叫做呼風喚雨啦，係嘛？咁樣呢，你呢個香蕉尼呢，就係呢個名呢，大家就要記住佢啦，係嘛？以後有啲孭到飛嘅大熱門呢，就千祈唔好搞啊！對上呢一次賽事，佢都頭場報文
1.8倍啊！嗰隻馬係佢㗎，係告東尼㗎，咪孭飛咯。第5場又有一隻2點幾定唔知3點幾倍嘅又孭一飛咯，又係4格不入㗎嗰啲馬，係咪？真係慘到不得了，唔係今日㗎啦，成10年內都係咁樣㗎啦，係咪？咁當然又有啲係騎得好嘅咁樣，但係咧佢劈香蕉皮咧最多嘅，我覺得告東尼嘅。嗱，除咗咁樣咧，喂，都要留意啊伍鵬志啲馬喎，伍鵬志咧都有馬俾啊呢個雷神騎，係嘛？好嘢啊！呢樣嘢係嘛？大家要合作下噶嘛。另外當然啦，就係啊羅富全都有啊。羅富全咧係第一場馬贏馬，當年馬師嘅第一場馬，我最記得噶啦，就係阿雷神幫佢贏噶嘛，係嘛？咁所以咧整翻隻好嘢都唔出奇。反而阿呂建威同阿方家柏咧唔需要講嘢啦，肝膽相照係嘛？呢啲即係惺惺相惜，咁樣就做晒功夫㗎啦，大家都做晒功夫。咁啊，希望雷神嚟緊嘅呢一次打比大賽咧，有好強勁嘅表現啦，係嘛？亦可以帶挈呢個萬樂會咧，揾翻多少女先得㗎。呢個萬樂會咧就真係抵阿華哥咧，就要抄佢啲衰嘢出嚟咧，就鬧下佢嘅。我一定係撐華哥㗎呢樣嘢。咁啊嚟緊咧打比大賽非常精彩喎，係咪？好多騎師嚟啊，連阿肥航啊，光頭蘇嘅老友肥航都請阿蘇銘倫嚟騎啊，係嘛？好多馬都係騎啊呢個沈集成同阿葉楚航啲馬，係嘛？咁樣呢啲都係大師傅啊嘛。咁啊莫雅就俾阿呢個蔡神仙壓住晒㗎啦，我諗都係嘛？蔡神仙都係強兵布陣㗎，係嘛？真係一定呢一次咧要誓奪呢個冠軍，連馬師睇佢係咁樣嘅，係嘛？咁啊當然係一番龍爭虎鬥啦！而家嗱，另外就係香港最近發生嘅事情非常之多咧，即係關於香港嘅，係嘛？首先就有李嘉誠啦，係嘛？賣嗰啲碼頭啦，係嘛？好多嗰啲 YouTube 嗰啲做節目嗰啲都係講呢件事啊嘛，係嘛？咁有啲做4、5集添，好似老蕭嗰啲啊，係嘛？多人聽多人睇，咁當然啦，就係要擦下鞋咁樣噶啦，係嘛？其實即係你批評人哋好難嘅，因為要得罪人哋啊嘛。你讚人哋就容易啊，人哋又高興啊，係嘛？可能會有獎勵俾你都唔出奇。呢個社會就係咁樣㗎啦，係嘛？你又唔能夠話佢唔啱，係嘛？你睇下幾多人喺度褒獎阿李嘉誠啊，係嘛？阿夢熊兄啊，阿老蕭啊，個都褒獎佢嘅，係嘛？咁啊唔知有冇得到好處啦，係嘛？呢樣嘢咧我就不願置評啦，係嘛？另外就係四叔啦，四叔係順德人，就走咗啦，係嘛？咁啊97啦，四叔都係嘛？我覺得順德人咧係有人情味嘅，阿同叔啊鄭月同都係順德人嚟㗎嘛。我覺得順德人咧係即係南番順咁多地方啊，或者係東莞、廣東一帶嗰啲咧，順德人係最有人情味嘅。當然啦，佢嘅美食就係世界第一㗎啦，我覺得就係嘛。咁啊，可能係佢哋長期都生長喺呢啲富裕嘅地方，所以咧佢人情味係濃厚啲咁多嘅。就算你好似南海、順德、南番順都係㗎，你窮到不得了，以前計啊，即係舊社會啊，我講係嘛？你勤力啲咁多去嗰啲涌啊，去嗰啲田啊，係嘛？就攞個撈坯撈啊，都有半斤蝦、半斤魚㗎啦，係嘛？翻嚟都可以摘啲菜咁樣就一餐㗎啦嘛，可以係嘛？即係你唔同北方喎，北方你真係冇得食餓死㗎嘛，大哥！北方嗰啲天寒地凍。所以南方有個優勢就咁樣，一路落嚟咧，即係佢哋係好啲嘅。我覺得即係大家都係有錢佬咁計啊！即係我又唔係話彈鬼嗰啲汕頭人啦。如果順德同汕頭人比，我就係俾隻手指公順德嘅，只能夠係咁樣講係咪？咁啊，另外就係最令人惋惜嘅就係阿盧國沾就係走咗啦。1949年出世㗎，盧國沾係嘛？佢點解惋惜同埋可惜佢呢？即係有啲肉赤，有啲心痛呢。佢就係40出頭啫，
佢就已經係中風啦嘛，係嘛？一個咁好嘅詞人啊，真係唔單止係佢㗎，阿蔡國權都係啊。蔡國權仲要識作曲、填詞、編曲，樣樣都皆能嘅，係嘛？又係喺嗰個年紀啊，又係喺四五十歲嗰個年紀，就係意外啊！而家搞到咧都唔知點，係嘛？以前阿小鳳姐出嚟仲撐下佢嘅，啊而家咧呢幾年咧都冇晒聲氣啦。咁呢啲真係令人即係非常之惋惜嘆息咯，係嘛？阿詹叔咁樣啊，又係60啊，差唔多已經走咗20年啦。黃霑啊，黃霑叔啊，係嘛？好勁噶嘛，黃霑嗰啲詞又係嘛？但係鄭國江咧都唔輸俾佢㗎。嗱，你睇下嗱，我成日就有個迷啊，有個迷思，即係幾十年㗎啦。香港即係話70年代開始嘅女歌手，我就成日覺得咧有3首歌咧係非常突出嘅，一首就係《明日話今天》，阿甄妮唱嘅；一首就係《每當變幻時》，一首就係《風雨同路》。呢3首歌當年咧都係同期出嘅，1978年至79年出嘅。當年呢幾隻歌啊唱到街知巷聞嘅，個個朗朗上口嘅。但係你點樣排呢3隻歌咧？一路都排唔到，係咪？即係各有千秋，真係勁到不得了。以前嗰啲粵語流行歌曲真係勁到不得了，係嗰啲填詞人嘅功勞好大噶嘛，因為有啲係改編歌嚟噶嘛，係咪嗱？大家你認為呢3隻歌邊隻係排第1、排第2、排第3啊？3隻都並駕齊驅嘅，可以講係叫做係嘛？而且咧呢3隻歌咧係有2隻係盧國沾嘅填詞㗎，一隻就係《明日話今天》，一隻就係《每當變幻時》，係嘛？另外嗰隻《風雨同路》咧就係啊鄭國江先生嘅，係嘛？咁你話喂冇上海灘，我自己嘅角度啫，我覺得上海灘啊唔及你3隻咁街知巷聞嘅，又係以前計嘅，係嘛？佢係電視劇一出上海灘嗰時候威，而且咧佢容易記得到上海灘啊。咁啊你咪嗰啲外省又唱，外國又唱，咁咪搞到即係又係即係非常流行咯，係咪？但係我覺得有深遠意義嘅就係呢3隻歌，《明日話今天》、《每當變幻時》同埋呢個《風雨同路》。呢3隻歌咧係我嘅腦海裡面嘅記憶係最深嘅，我覺得。係嘛？你話盧國沾犀唔犀利啊？當然仲有好多非常即係話正經嘅歌啦，特別佢同阿黎小田合作嘅嗰啲電視劇主題曲啊，《天蠶變》啊，《天龍訣》啊，哇數之不盡嘅。佢嗰時麗的嘅年代同呢個顧嘉輝響翡翠台鬥啊，真係大家都唔同歌路嘅，大家都你即係話你出隻勁嘅，我又出隻勁嘅。係嘛？你出上海灘，佢出呢個天蠶變嘅。啊，上海灘呢個萬般情，佢出呢個天龍訣。哇！咁樣鬥到即係非常精彩，係嘛？嗰啲收音機嘅真係嗰時聽收音機咧，哇！一聽到就已經興奮到不得了啦！呢啲歌真係勁到不得了，勁到不得了，係嘛？同而家呢啲咁嘅年代，即係20幾年前嘅嗰啲歌比跟啊！即係20年啦，而家屈指一算到嗰啲歌真唔係歌嚟㗎嘛，嗰啲係嘛？屌你點同以前阿盧國沾佢哋嗰啲作詞人作嘅歌咧？而且佢有一樣嘢係非常難嘅，嗰時創作歌曲係揾唔到錢嘅，全部係呢個兼職做填詞㗎咋，3個都係㗎，黃霑啊，呢個盧國沾啊，同阿鄭國江啊嗰啲，鄭國江仲要係教書嘅。黃霑自己仲有廣告做，盧國沾都仲有廣告啊，其他嘢做住㗎，係嘛？佢嗰啲係玩㗎咋，即係話佢哋用嗰個功力啊，1/3都冇啊！如果你係好似阿李嘉誠、李兆基佢嗰啲做地產咁好做、咁好生意、咁好景嘅，即係話填詞啊，佢哋用咗100%嘅精力去做嘅，我諗佢哋而家出嚟嗰啲作品就仲勁到不得了。呢啲詞人即係我覺得呢幾個詞人即係堪比以前嗰啲即係唐宋時期嗰啲都即係唐宋時期嗰啲大詩人大詞人咧都有餘嘅，我覺得係好勁嘅，即係話堪比嗰啲名人嘅。我覺得粵語
嘅呢幾個勁嘢係非常之精警嘅，我覺得。當然啦，後少少嗰啲都勁，而且更加勁添啦。因為之前就係有呢三條友已經話寫晒啲勁嘢啦，萬里長城永不倒啊，黃霑嗰啲浪奔浪流啊嗰啲係嘛？咁你寫咗咁多詞，你冇理由話模仿佢跟住佢㗎。好似阿林振強啊、林敏聰啊、潘元良啊嗰啲，佢哋要更加慘，因為佢哋要有突破啊！一突破起身咧，我又要吸收你，又要即係曾經聽過你，又要避忌喎，大哥唔能夠跟住佢喎，又要創到新嘅嘢出嚟。佢哋後一輩嗰啲更加難嘅，所以林敏聰嗰啲就精咯。做情歌佢因為有年紀嘅差異，佢哋嗰個時候拍拖同你哋阿黃霑、盧國沾佢哋嗰時嗰啲感情啊，完全係唔同噶嘛。咁佢哋又有不斷創新咯，係嘛？咁啊，佢哋都好叻噶，林振強啊、潘元良啊、林敏聰嗰啲都非常之叻。所以香港嗰啲填詞人係真係，我覺得係一流嘅，一流之中嘅一流嘅，真係。係嘛？即係令人可惜啦，係嘛？走下一個，唉，咁啊真係，而且嗰個你冇嗰個活力㗎嘛？你而家流行歌曲，你有嗰個活力咧，佢嗰啲填詞人有嘢做，係嘛？有嗰個寄託喺度，仲可以即係話，即係活得精彩啲。你要一潭死水咁樣，呢個咁樣嘅係嘛？粵語流行歌曲係嘛？而且就算國語都係啊。男不男就女不女，而家全部都女人型嘅，嗰啲唱歌嗰啲啊，嗰啲唱法啊，係嘛？連嗰個 AI 啊整出嚟嗰啲男聲啊，我想揾啲粗獷啲嘅聲音啊，都好難揾得到嘅，全部都乸型。唉，同埋嗰啲周杰倫式啊，嗰啲咁樣，唉，真係嗰啲唔係歌嚟㗎嘛，我覺得係，因為我哋呢代人就覺得嗰啲唔係歌嚟嘅，當一年青人佢可能係吸收得到嘅。吸收得到嗰啲歌係嘛？咁樣你冇辦法啦，呢樣嘢。反而你話喂，我係即係話我係你吸收唔到啫，我哋吸收到喂。但係阿 sa 阿嬌嗰啲有啲歌我都中意聽嘅喎，係嘛？即係你又唔能夠咁講喎，因為佢係唱到一啲順口嘅歌出嚟，係好聽嘅，中意聽啊嘛。下一站天后啊嗰啲我都中意㗎啲歌，係嘛？咁就係個旋律問題咯，係嘛？你偶然都有啲歌係好好㗎，即係近代啊，Eason啊有啲歌都好好聽㗎嘛，一樣係。問題就係大陸主流嘅嗰啲歌唔好聽㗎嘛，係嘛？你吸收外國嘅嘢，外國嘅嘢翻到嚟，我哋香港呢度係唔啱㗎。方大同嗰啲點係歌嚟咧？唉，即係一講起咧，呢啲咧就即係興㗎啦。不過好在咧，就聽呢個節目呢啲咧，基本上都係上咗年紀嘅，咁冇辦法啦。就算你鬧都係咁樣㗎啦，我唔撚柒理你㗎嘛啲嘢。嗱，最後咧就即係播一首即係我唱嘅係嘛，就係盧國沾寫俾呢個鄧麗君嘅歌喎，係嘛？咁你幾大詞人啊？黃霑有忘記他啦，係嘛？黃霑寫俾鄧麗君嘅忘記他，個個都識唱啦。關淑怡都翻唱過啦，係嘛？鄭國江更加犀利啦，漫步人生路，哇！唱到街知巷聞，係咪？盧國沾都有雨中追憶，我覺得都好好聽。呢首歌我諗可能係鄧麗君好中意嘅旋律，係日本旋律嚟嘅。揾香港最著名嘅填詞人幫我填首詞，叫做《雨中追憶》，而家就播俾大家聽。誰人雨下舉傘，走過一片泥濘，為我傳來遠處訊息，
書中盡訴別離情，寫出你現在雨中追憶，敘述你心凄怨，淚兒歡迎。想到秋風那天訪雨露明，願君你付前程。平原點點飄雪，可有阻你回程？若有熱誠，亂了你心，披星戴月也莫停。可知我日望夜盼等今天，一直等你回來，共尋往日情。只怕當初你所許那諾言，已飛逝無形。誰人雨下舉傘，走過一片泥濘，為我傳來遠處訊息，書中盡訴別離情，寫出你現在雨中追憶，敘述你心凄怨，淚兒歡迎。想到秋風那天訪雨露明，願君你付前程。平原點點飄雪，可有阻你回程？若有熱誠，亂了你心，披星戴月也莫停。可知我日望夜盼等今天，一直等你回來，共尋往日情。只怕當初你所許那諾言，已飛逝無形。